又到開平啦。第一件事就係食。南美，食南美啊？南美都片喎，係都冇啊。可以嗌其他嘢食㗎嘛？天對地，雨對風，大陸對長空，山花對海樹，赤日對蒼穹，淚隱隱，霧濛濛，日下對天中，風高秋月白，雨際晚夏紅，牛女兒星河左右，心裝兩搖鬥西東，十月賽邊十就寒霜經樹裏，山東江上漫漫作雪冷雨擁。線嘅你，哇！你個頭好型啊，阿中山寶。隔你咗啦後邊。唉，有啲眼瞓添。瞓陣咯，上車。你哋三個嚟咗之後咧，呢度即刻變得好嘈。呢叫熱鬧啊！有個墟喺度啊嘛，呢度你兩個頂帽一樣嘅喎。唔同顏色係啊，你而家先㗎。知咩？唉，有啲眼做乜瞓添。事？瞓陣咯，上車。人哋頂帽咧係啲頭髮撥響後邊嘅，即係佢我知嗰條估到懶啊嘛。係啊，好懶啊嘛。你係套落條頸度，套落條頸度，跟住拉上去。懶㗎啦，咁樣啊。但係佢好短喎。係咯，唔得㗎佢會唔會喎。好笑㗎個樣？唔得哦。咁你咁咪，你如果咁樣戴，咪夾到個頭係啊扁晒咯扁晒咯。呢頂帽㗎，你睇佢樣。好好啊！口水堅啊嘛，戴得好好啊。未入去已經流口水啊你。最未受精啊！最靚係咁樣。最靚。咁你快啲試下啦。我冇乜頭髮。係啊，你整完啦，我幫你整。我幫你整，我就好粗你除咗個魯咁幫你眼鏡啦，整㗎啦不如。你眼鏡會爛嚟㗎，唔係。好粗魯咁整。我準備一嘢抽翻上去，嚟拉，耳環都斷啦。假髮嚟嘅。掹甩咗，就咁。就係嗰一執唔知點解，嗰一執點。我都話唔得㗎啦。得，冇問題啊，好，冇冇問問題。題，冇問題啊。冇乜頭髮，好慘啊！得你一半。三個嚟咗之後咧，呢度即刻變得好嘈。係咩？呢叫熱鬧啊！有個墟喺度啊嘛，呢度。同一時間受精啊！快啲！點出片啊，大佬？咁大聲成喎棚人啊！你，餐廳嚟㗎。这个祠堂就是个祠堂，應該是。都可以进参观哦。嗯，可以。2點。舞狮啊，所以佢啲燈籠應該真係防水。防水用咩做嘅？木做咗。睇下3個無知嘅婦孺，快啲入去啦。我都着咗件喂，短底衫。錄緊㗎。你做乜偷拍我啊？黐線嘅，你大庭廣眾喺度剝衫，你咩咁叫偷拍咩？剝衫啊！唔幫佢要露件底衫俾你睇啫。你講嘢可唔可以稍微考慮下先講棉啊？衫嚟㗎呢件。係咯，人哋面衫嚟㗎。冇爛冇高啊，小心啲啊，冇撲呢個背囊好用啊！幾好用啊！好驚啊！頭先嗰下。點錄咧？佢哋不停喺度講埋啲。你又講我再蝦有啲咁嘅朋友，咩啊？三生有幸。唔上得嚟啦，唔想得㗎。要落去啊！我哋要落嚟，你先可以上去。一係得你可以上嗰咁多位。邊啊！嗰邊另一條樓梯。上面咩嚟㗎？冇啊，就咁樣嘅啫。嗰道門閂咗。參觀完呢個地方咩啊？倉哦，秀晶學校。瘦同瘦係真係唔同發音嘅。收啊，瘦同瘦嗯，有啲唔同。收精啊，人你講多一次，睇下等大家評價下瘦同瘦嘅分別。你講個瘦嚟聽下。
秀晶學校你讀一次啊？我唔識分啊，我唔多廢話，呢度影翻張相啦。仲喺度研究緊受精。誒，用呢個影啊？嗯。用呢個影啊？用呢個嘅，我哋已經唔係用後邊。佢好似喐緊嘅，追蹤緊你喎。係啊，佢會追住我人㗎嘛。就係淨係追住你嘅啦。嚇？錄咗邊？頭先一路錄唔係緊㗎。影相咩？叫佢拍照啊！喂，你影緊咩啊？講嚟聽下，答我我哋要啊！再過啲喎，再過答啲喎，我啊！再過啲喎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個洗手盆，雖然有啲污糟。全部都受晒精啦，我哋。今日我交咗啲損友，唔好意思。嗰隻 dog 喺度。夫人廟。你做咩個鼻做乜嘢啊？夾親啊？佢應該唔後生㗎啦，係嘛？所以佢唔睬你。但係都幾乾淨喎都。係啊。可唔可以摸㗎？呢咩狗嚟都幾靚喎，唐狗咯，邊毛都好狗啲。幾好喎。中華田園犬咯。係咯。佢又唔怕人，我諗好多人嚟啊！啲款都唔差喎。呢個毛都靚喎，呢個到鼻咗呢個叫英咩村話？呢個叫哦，就叫英村。你一落嚟又冇人咁你嚟。短啦條木都會頂親嗰度喎。繼續啊！贏咗唔到啊！唔得啊！你講啊，喐唔到，完全喐唔到啊！玩個俾錢就係。冇玩過俾錢啊！哇哇，嗰啲聲有啲驚喎。冇事。好窄嘅樓梯嗬，肥啲都上唔到去。係咧，好似我唔肥啊！二樓，哇！好大個字寫住2樓啊，驚你唔知啊！係啊，嗰間房都好細下啫。係咯，好好窄。佢咁樣嘅，通常係咁樣擺張床咁樣打橫。哦，夠長咩？夠唔夠長啊？我覺得唔夠喎。唔夠啊好啱緊咯。 4、5層都有，有上高少少嘅景色望落去，靚。乾杯！好矮啊！世界和平。係小矮人，乾杯！快高長大。咦，你嗰杯特別細喎。係啊，好飲啊！河瀨沙。黃棗。對地雨對風，大陸對長空，山花對海樹，赤日對蒼穹，雷隱隱霧濛濛，日下對天中，風高秋月白，雨際晚霞紅，牛女兒星河左右，心相兩搖鬥西東，10月菜邊霎就寒上荊樹裏，山東江上漫漫作住冷雨擁，河對看綠對紅，雨白對雷公，煙流對雪動，雨電對天公，雲靄代入同夢，立劇對雨棚，過天星似箭，兔拍月月宮，夜裏客逢梅子雨，似聽人約偶花風，茅店村前好雨聚臨雞腸韻，板橋路上。呢個叫唔知叫咩，好似金山大橋。
喂冧㗎，好多人驚啊！再高啦！我同你一齊上啦！我唔得啦！放出嚟，同你一齊上！上啦！頭暈啊嗰啲！好似好 casual 咁喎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冇嘢喎佢，好犀利就佢兩個都冇嘢喎。耶！我係特登俾嚟借佢嚟係啊，我舐過唔止一次啊，經常性啊。幾受歡迎咩？係啊，係啊。我哋最早。我的心